咁我講下呢個 GraphPad 呢個 software 啊。咁佢而家啲 data 打晒喺度，好容易嘅啫，即係喺 Excel 嗰度差唔多。我哋68同埋32個 data 啦，咁啦。咁啊打咗呢啲嘢啦。咁我想 test 個 age 個 normality，咁直接喺上面呢度 analyze，跟住 column statistic 咁咯。咁打翻淨係得個 age 咁得嘅啦，跟住 OK。咁呢度揀翻呢個咯，之前同你哋講咗，咁直接 OK 得嘅。咁又出咗嚟咯。咁你睇翻個 P value 係0.3863，咁係 pass normality test 嘅。咁就即係佢個 distribution 係 normal distribution 咯。咁就做翻之前嗰個 Baron element plot 咧，咁撳翻 data analyze，跟住佢有個 Baron element 呢個嘅。咁啊要分兩次做咯。咁譬如你 app time and go apps 同埋 sensor 嘅，咁就剔咗呢兩個，就咁做。咁啊做一個新咁。咁佢會計翻個 difference 嘅 A 減 B 啦，即係個 apps 同埋個 apps 減 sensor 啦。咁樣咯，即係如果佢正 positive 嘅，就即係 apps 個時間會快，即係長過呢個啦。咁如果 negative 多嘅，就即係調翻轉啦，呢個會早啲停，呢個遲啲停咁樣咯。咁 OK 得噶啦，好容易。咁佢呢個原本就會出個 difference 咯，即係兩個相減嘅 difference，跟住個 plot 咧就會撳呢個，咁佢就自己 plot 個 graph。咁呢啲就要自己 edit 咯，喺度撳。咁 edit 咗，最後就可以變成咁樣咯。跟住畫翻兩條線俾佢，咁 double click 呢度，跟住呢度揀咯，tick 翻佢，跟住揀翻佢有得揀嘅 upper 同 lower 咯。咁你 upper 就係呢個，譬如 upper 一個啦，跟住 lower 一個 lower upper lower 調轉咗，咁咯，俾翻兩條拉佢，咁佢就出翻嚟咯。呢度有兩條啦，就係咁啦。咁 five times sit to stand 都係咁樣撳啦，撳翻嚟呢度 analyze 一樣嘅啫，都係咁做，就係咁啦。